從頭到腳，從內到外，從中醫到西醫，從養生到美顏，從身體健康。主持程凱欣。早晨，10:07，今個星期日嘅早上咧，大家如果頭先有出下街咧，就留意到咧係多咗好多人嘅。可能啲朋友食完早餐就去投票嚇，發揮我哋嘅公民權利嚇，立法會選舉啊！今日咧就去到11:30，大家記得去投票啦。咁投票咧去到11:30啊嘛，咁所以可以聽埋我哋節目都得嘅。我哋嘅節目咧去到11:00，點解咧有禮物送俾大家？睇睇。嗱，即刻上翻我哋 Metro Broadcast 新城廣播嘅 Facebook 專頁，或者程主播煮嘢食嘅煮嘅 Facebook 專頁咧，就會真真正正見到我手上拎住呢一樽嘅係貨嚟嘅嚇，貨嚟嘅，係啦，貨嚟嘅。做完療程後就會有㗎。冇錯啦，做完療程咧就會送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睇到嚇，想得到呢份禮物咧，即刻喺我程主播煮嘢食嘅煮個 Facebook 打個一字，係啦，跟住轉頭咧我會 inbox 啦，同你傾偈啦，咁再送禮物俾你啦。咁只要完成個療程就可以㗎啦。程主播煮嘢食嘅煮個 Facebook 搜尋到之後咧，即刻喺嗰個即係啦版面嗰度打個一字就得啦。咁跟住我會聯絡你嘅。咁呢一支嘅 body lotion 有咩咁重要咧？同埋有咩咁好咧？好多朋友話：哇，我自己都有啲即係身體嘅 cream 啦。但係呢個一陣間請阿 Grace 介紹下，佢個成分咧唔係我哋話就咁滋潤咁簡單。咁同埋喺之前嗰幾次我哋嘅直播當中咧，都有同大家講下一啲搽嘅方法。特別咧，我針對而家天氣真係好乾燥啦，有時咁我哋嘅手咧最容易暴露自己嘅年齡嘅秘密嘅。咁我個人咧就係懶啦，同埋咧就好多時唔記得嘅。捷徑俾你。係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咧有咗呢一支嘅 Lafimi 嘅有女性生長因子嘅 body 嘅 lotion 之後咧，我每一朝早翻工嘅時候我就擺定喺台頭啊。咁所以咧睇報紙啦，咁之前咧我就會首先咧劈咁樣搽晒上去先，係啦，然之後咧就即係阿 Grace 有教過我哋啲方法㗎嘛，係啦，咁油搓下啲手指啊，同埋滋潤下咧，嗱，哇係。真係唔同喎，有進展㗎，白正㗎。嗱，所以咧即刻可以上翻我嘅 Facebook 嗰度咧，大家打個一字，咁我哋咧就會送呢一份禮物俾大家。記得喎，係要完成療程之後喎嚇。咁當然有啲聽眾朋友可能而家揸車或者做緊其他嘢啦，即係唔係咁方便上 Facebook 嘅話咧，都可以直接打呢個電話號碼1834104，而家打嚟即刻登記1834104都得。咁可以送一次嘅 collagen treatment， 大家做完嘅膠原水潤療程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到呢一支 Lafimi 嘅 body lotion 啦，係100ml 嘅一支美體嘅乳霜。冇錯。早晨啊 Grace，早晨大家好嚇。咁而家呢個冬天時間啦，所以一定要送啲可以冬藏嘅好嘢俾大家。嗱，冬天咧就雖然個溫度咧又唔係覺得真係好涼，咁但係咧個身體都係識得去收藏一啲能量嘅。咁嗱，我送呢一個 body lotion 嘅原因係因為，係咪可以搽啦？當然可以你自己搽，新嘢嚟嘅，自己慢慢搽。咁其實個過程上邊咧，就係我想大家都學識搽，只係你吸收咗個有效成分。咁而產品裏邊當然有啲有效成分咧，可以補充俾女性特有嘅生長因子。咁等大家係會嚓聲。咁幫大家乜嘢咧？表皮同真皮個結合要緊啊！好多時你哋見到嘅所謂乾燥啊，或者好似巢地啊，好多時嘅情況，我嘅經驗話俾我聽咧，其實就係因為表皮同個真皮有個脫垂嘅情況，即係大家分開咗。咁你有陣時捏起啲手，咪見到好似一浸衣咁樣拎係啊。其實嗰個都係表皮同真皮咧，佢分開咗，因為大家個衰退過程會唔同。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咧，就可以嚟教室嗰度，我親自再教一教你哋點樣去用。嗱，咁程凱欣好快脆咧，佢已經擺咗喺手咯喎，可以上翻新城廣播 Facebook 都見到啊嚇。係啦，咁其實如果程凱欣咧，佢見到個精華嘅時候咧，就應該咧，我係你我就兩溝噶啦。唔好蝕啊嘛！唔係，但係我想問咧，有啲聽眾咧都有問啊。Louisa，早晨啊 ，Louisa，嗱，記得啦，想攞禮物嘅朋友咧，可以喺我嘅 Facebook 嗰度打個一字嚇，咁之後我會再係啦聯絡翻你嘅。但我想問下咧，有啲朋友都同我講，喂，我搽開嗰啲 body lotion 咧，唔係呢啲咁成個牙膏咁厚嘅，咁啊好立啦，又會覺得好油啦。咁如果我搽喺身體其他部分咧，會唔會令到我即係有啲油脂粒生出嚟？即係佢哋覺得索得唔快。佢哋好中意用嗰啲咧，
好稀啊，爽身係啦好稀係啦，咁厚咧係牙膏咁樣得唔得㗎？嗱我哋就咁去睇厚薄咧，係指嗰個劑型。最緊要其實通常一般咧係放得喺身體嘅嘢咧，唔好理佢樣厚定薄咧，一般都係會比較清爽嘅。睇下有冇學到嘢先係咪？好啊，嗱佢呢個係搽防曬嘅手法嚟嘅，冇問題嘅，都可以嘅，即係又一樣衰咗啦，唔係衰咗。嗱呢個係搽防曬嘅手呢個唔係法嚟嘅。增長血液循環咩？咁樣啪佢呢個係可以增長咗乜嘢咧？我哋皮膚嗰個微循環，係亦都有幫助到呢個表皮同真皮嘅接合。只係少咗啲乜嘢咧？少咗我平時教你哋咧疏通經絡嘅手法。咁樣得唔得？咁因為大家咧都係應該想咧，嗱佢就調轉咗個方向嘅。哎呀，又衰咗！但係我好中意咁樣啊！揾到手指做就好，就唔係揾嗰啲手指罅做。係啦，咁咧喺教室嗰度我會再教你哋啊，點解要跟5隻手指做咧？跟5隻手指做咧，其實我哋有疏通經絡嘅方法喺裏邊嘅。呢個唔係唔掂，攞少咗幾個印花，因為我想你哋喺個過程上面，除咗吸收有效嘅成分之外咧，我亦都想你個表皮真皮嘅接合好啦，咁你巢嘅機會就會減低。第3件事咧，我想你哋嘅氣血好，氣血好自然啲手會唔會暖啲啊？係啦。大家都唔想手冰腳凍噶嘛，咁所以喺個過程上邊咧，嗱，我覺得咧你就唔好蝕啦，你下次應該咧就精華。係，咁係咪屋企啲聽眾朋友？唔緊要話，我哋試下呢隻手，係就咁將個即係 body lotion 擠落啲精華度，但係個精華好稀嘅喎。係啦，你試咗先。咁咧嗱，好多時咧，有冇搞咩棍？你用你隻手啦。哦，手指 OK。因為你陣間都係用，唔好咁孤寒啦，多少少撈勻啲。咁咧嗱其實冬天咧精華素嘅比例係需要用多啲嘅。精華溝呢個body lotion。係啦，因為你而家煮嘢咁。係啦，好似煮嘢咁。咁嗰個好處係咩？我陣間講。咁我想提一提大家咧，就精華素喺呢段時間嘅比例要用多啲。有啲嘢可以溝埋一齊。冇錯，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冬藏啊嘛。冬天你都會食多一啲進補啲嘅食物啦。第二，亦都會你食啲嘅能量會比自己高啲。冬天個身體咧，佢自己咧係會將個新陳代謝減慢，因為佢要儲啊嘛。第一件事，第二件事啦，我哋就算冬天都好，我哋都會有冷氣。有冷氣嘅時候就會蒸發啲水分。蒸發水分一件事啦，第二件事好緊要咧。點解你成日覺得冬天就乾咧？其實如果你嘅皮膚係個耐受力好高咧，春夏秋冬都唔應該有咩乾嘅感覺嘅。咁即係話俾你知，你嘅身體要收藏好多能量去保護你身體裏邊嘅內臟，係咪好正？喺最外邊嗰個器官咧，佢就派唔到嘢去，所以你會感覺到個乾燥。其實今日個濕度唔係太低嘅，都有75度嘅。所以如果你都覺得乾燥嘅話，即係話你身體有用嘅水分咧唔足夠，喺外邊咧你係必須要加多一啲嘅精華素。如果你唔知道加咩精華素咧，最緊要有個膽，有個 exosome 嘅膽。exosome 咧就好似一個推進器咁嘅，將你所有嘅譬如舉例有小麥蛋白啊，或者有透明質酸啊，或者有海藻糖，所有嘅嘢咧都可以將佢個有效成分推高嘅。忍唔住。係啦，我睇到你忍唔住啦。見唔見到阿程海？即係如果喺 Facebook Live 嘅朋友就見到啦，佢會做咗個咁樣向下嘅動作喎。咁陣間咧，我會示範多一個咧係啱。咦，佢有一個花陀動作幾好嘅。呢個嘛。係啦，花陀動作唔錯嘅。咁如果能夠低少少咧，就更加完美啦。其實花陀嘅咗自己塊面。喺教室嗰度都有啲朋友問嘅，點解要扮花陀啊？嗱，如果嚟教室嘅朋友就會容易啲去理解啦，因為我會有個鏡啦，咁同埋我會有真人陪住你啦，咁起碼你知道你扮咗個花陀之後咧，提升你個提升喺邊度？因為你要知道你自己個提升位喺邊度，咁你做嘅時候就好有意義啦。因為扮花陀我已經改良到俾大家咧，你無時無刻都可以做，而且仲做得可以好優雅嘅。嗱，咁我簡單快脆就介紹咗個手嗰度點樣去幫你哋保健之餘又靚啦。咁陣間廣告翻嚟之後咧，我仲有其他嘢要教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先問啲聽眾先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即刻打呢個電話號碼1834104，1834104。咁啊，大家咧可以登記免費做一個 collagen treatment 啦。今日早上咧就哇，真係 V 咗真係。
哇！真係唔係講笑，用埋呢個精華之後，係啦，就會送呢個100 ml 嘅有呢個女性嘅生長因子嘅一個美體嘅乳霜啊嚇，呢個成400幾蚊㗎，加埋個 treatment 咧，哇！成1000蚊送俾大家，即刻打1834104，1834104，或者喺情主播煮嘢食嘅主嘅 Facebook 咧打個1字嚇，我節目之後咧再用 message 同你溝通下，我哋 PM 再溝通1834104，1834104，咁你 WhatsApp 都得嘅，如果想攞禮物咧，話天氣乾燥 ，WhatsApp 咧就係92105284，92105284。咁另外提翻大家啦，咁其實每一次節目咧，阿 Grace 咧都特別咧安排一啲美肌教室。咁除咗我哋每一次節目嗰10零20分鐘，同大家講下一啲簡單日常生活你用到嘅一啲精華啊、cream 啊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手勢㗎，好多美容護膚嘅 tips 咧，都喺美肌教室入邊咧，大家去上下堂。係咯，我嚟緊都會上好多堂，我覺得即係我哋要防止呢個腦退化啊嘛。係啊，真係㗎。傾多啲偈咪得咯。冇錯啦，同你傾多啲偈係其中之一。咁但係因為佢咧好忙嘅，其實 Grace 成日上堂。即係我哋到某些年紀咧，無論男士女士都係，我哋要學一啲新嘅知識。即係姑勿論嗰樣係咩都好，總之你要對呢個世界咧充滿咗好奇啊。咁你去開發你個腦一啲未開發嘅部分。所以咧，坊間有好多唔同嘅課程咧，都係可以俾大家去上下嘅。況且咧，呢一個美肌教室嘅特訓班咧係唔需要錢嘅，免費嘅，同埋大家咧喺呢個教室之後咧攞埋本書嚟，仲有呢一本係護膚革命，係啦，呢一本護膚革命圖文並茂，教大家日常生活點樣照顧自己嘅皮膚嚇。咁如果想登記美肌教室咧，12月份咧就係12月11號嘅星期四晏晝2點半鐘喺銅鑼灣，1月就係15號，1月15號嘅星期四晚上7點鐘咧就喺荃灣區。上完堂就可以有呢一本嘅護膚革命嘅書送俾大家啦。1834104即刻打嚟1834104，又或者 WhatsApp 92105284，92105284。我哋休息一陣。嗱 Facebook 嘅朋友咧就唔好行開喎，因為我呢個情主播嘅 Facebook 我哋會繼續嘅嚇，有啲好嘢益大家㗎。未上 Facebook 嘅嗱聲嚟啦。OK， 休息一陣先。主持程海欣。即係吸引力法則嚟㗎，10點20分，即係每一次我哋做 Facebook Live 嘅時候，都想話俾大家聽咧。我同 Grace 咧，其實每一次都冇夾過。即係今朝我即係翻工嘅時候着衫咧，我比較少着黑色嘅。我都係。係啊，咁跟住我就諗下即係呢個點解我哋兩個我係做傻寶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太熟啦。跟住我就話佢應該一定唔會同我夾到。點知一翻嚟咧就見到又係大家都有啲 pattern 嘅黑色嚇嗱，即刻上翻 Metro Broadcast 新城廣播嘅 Facebook， 咁係大家睇到我哋嘅現場直播啦。咁同埋情主播煮嘢食嘅主嘅 Facebook 都得嘅，咁可以喺我嘅 Facebook 度咧打個1字，係啦，打個1字，咁之後咧我會聯絡翻你，就可以咧有機會得到呢份禮物啦。因為咧送俾你嘅就係一個免費試做嘅 collagen treatment，做完之後仲有呢一支 Lafimi 嘅係啦女性嘅美體乳霜1支啊，咁呢個都400幾啦，嗰個 treatment 咧就接近6嚿水，咁加埋咧都成1000蚊啦嚇。咁當然如果大家唔喺 Facebook 或者唔方便上呢一個社交媒體啦，唔緊要。即刻打1834104登記都得，1834104即刻打嚟1834104。咁仲有就係頭先講嘅美肌教室啦，我哋要不停去增長知識啦，學多啲嘢啦，令個腦活啲嚇，諗多啲保護自己嘛。係啊，學多啲新嘅嘢啊嘛。有時你喺護膚上高學到嘅嘢咧，你唔知點樣係幾時喺其他範疇咧都係用得着㗎，即係等於煮嘢食一樣啫嘛。原來都係啦，3碗水煲埋2碗咁樣溝。今朝早咧，我哋就教大家咧除咗用呢個 body lotion 之外咧，仲係啦，仲可以再提升一下嗰個效果啊！交俾你。係啦，嗱，其實我成日都講，因為你手頭上嘅護膚品咧，你了解得佢越清楚咧，其實有好多伸延用途嘅。咁當然唔使你哋記嘅啦，我已經幫你哋咧簡略晒㗎啦，跟我嘅方法做就得㗎啦。同埋我嘅教主配方咧，即係其實用 B5 溝啲乜嘢，或者呢啲時間我哋用一啲輔酵素 Q10去溝一個抗糖化會有啲咩起效咧？咁我都編好晒嘅，有教主配方嘅，印咗出嚟，你哋可以跟嘅。咁敷 mask 有敷 mask 嘅配方，用面霜有用面霜嘅配方，面霜加精華再加香薰油，點樣做一個過夜嘅面膜咧？都喺呢段時間係好好用嘅。點解？因為天氣如果開始慢慢涼，或者冬天唔知你有冇留意個人容易啲眼瞓，會攰啲咧？咁你就唔使敷完個 mask 再去洗面啊嘛。將啲 cream 同油溝好晒，將精華擺好，就擺喺塊面度，咁你咪可以瞓覺咯。係啊，我成日都係咁。咁如果要
加多一啲，譬如我哋 V 面嘅效果，有陣時我教你哋會敷麗的面㗎嘛，搽晒護膚品之後，你哋可以加。哎呀，弊啦，又是失手添，係啦，咁可以用一個係啦，有啲彈性少少嘅棉花，咁咧就放一啲精華素喺上邊。我就比較喜歡放有小麥蛋白或者有透明質酸嘅精華素咧，就擺喺塊面嗰度。大家見到阿 Grace 嗰個動作，嗱呢個當佢而家係有一個精華，係啦，有晒精華濕立冧咁樣咧，其實就係沿住個面嘅輪廓，係啦，呢個去到個耳仔邊咁樣，係啦，嗱呢個係貼嘅方法，即係咁樣貼嘅方法。嗱，你 hold 住呢個，嗱呢一個，咁如果我哋平時咧，如果有睇 live 嘅朋友就會容易啲知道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要報教室，咁喺教室嗰度咧，我就會教你扮。嗱呢個係第四個花瓣嚟嘅，咁咧就我手咧就啱啱托住喺我個 jawline， 即係嗰個叫做下顎線，俗話叫少女線嗰個位置。咁而 Karen 咧就係用一個咩的棉咧就黐住咗嘅。咁兩個方法嚟嘅。平時呢一個方法，譬如我而家同你做緊 live 啦，傾緊偈啦。我已經幫我自己個面仔咧，同埋令到我個咬肌咧可以唔會咬實，咁所以塊面會 V 啲。係啦，而你呢個做法過夜嘅話咧，就會將有效成分同埋將嗰個精華素更加固定喺你想 V 面同埋想收緊嘅位置咧，就固定咗佢。所以兩個係唔同嘅方法嚟嘅，一個就要借助工具，一個咧就用自己嘅方法。個原理就好似你哋做運動一樣，但係好細力就得㗎咯。係掂住，係啦，唔好真係擲落去托腮咁。所以教室有好多朋友仔都哇唔嚟教室都唔知道原來係咁樣嘅方法，同埋好多朋友仔喺教室練習嘅時候咧，我而家示範咗佢哋一個動作，見唔見到咧會離開咗？咁就冇用啦，冇用嘅。因為個原理係要利用我哋個手嘅溫度，唔係嗱，好多朋友啲手凍嘅，我陣間嗱聲會再重溫一下點解要用5手指，因為我想將你哋個溫度提高嚇，因為冬天咧好多時咧，除咗你自己本身嗰個叫做運送能力會慢咗之外咧，真係啲筋咧會縮嘅，凍啊嘛，寒凝就收緊啊嘛，咁你啲筋縮筋審縮咗嘅時候咧，你運送熱能嗰個能力係會低啲嘅嚇。不過你哋都放心，我都改良咗好多溫經嘅方法，幫你哋嘅熱能運送加強。有冇尖度啊？喂！我幫下你會更加尖啦。嗱，你不如我哋一人一邊啦，好唔好啊？又嚟啦。咁你睇下我擺個位置嘛，你自己揀一個位擺咗先。揀一個位。係啦，嗱，其實咧搓唔搓咧，對於我嚟講就冇乜關係嘅，因為如果你隻手夠暖，唔使搓都暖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覺得好冰嘅話咧，咁你就真係暖啲就有着數啲。但係你擺啱個位都唔係冇着。嗱，Karen 而家擺咗個位嘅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，見到佢個手指喺前邊呢度啊。嗱，如果我哋想尖面。嗱，我而家個花瓣就同阿 Karen 咧會有分別啦，因為呢個係第4塊花瓣，Karen 呢個係第3塊花瓣，係啦，第3塊花瓣咧主要就令到個蘋果肌冇咁容易凹陷，而第4個花瓣咧打側少少嚇，大家會見到我喺以前嗰啲手指，其實我係做多咗個經絡嘅位置嘅，嗰啲太複雜唔好講，大家學咗個手藝先嚇，唔記得咧就嚟教室。你見到我右邊，我呢個係第3塊花瓣，係啦，佢係第4塊花瓣，係啦，嗱，望下 Karen 個眼睛，有幾塊花瓣㗎？4塊，有4塊花瓣。嗱，望一望 Karen 呢邊嗰個眼睛，我掂住嗰邊，個眼係大隻啲嘅，開始圓身啲。嗱，如果拎開嘅時候，大家可以望下㗎啦。見唔見到我嗰塊面？唔係我嗰塊面，係我掂住阿 Karen 嗰塊面咧，就批咗一橛，係尖型好多，同埋個虎紋會淺一啲嘅。所以就在於有陣時你嗰個擺位，所以你擺咗精華素之後，然之後做呢個動作會更加好。而你唔肯定自己邊一個精華素對自己而家呢一刻最着數咧，唔緊要，你有嘅精華素咧，你都加一個 Exosome 落去，一個外鼻體嘅精華素，咁樣去擺咧會好一啲。喂，大家話俾我聽，你覺唔覺得真係有唔同啫？係啊，個酒粒都出埋啦。呢個有酒粒嗰邊係阿 Grace 整嘅，呢邊係我自己整嘅。但我而家見到我反而覺得係有啲斜咯。係啦，其實會越嚟越斜，所以呢邊個嘴角係低過呢邊。要練習，你練習到你自己幫時擺啱邊個位就會好啲。再加埋有精華素嘅配合咧，你好似一個固定劑咁樣。咁仲有咧有一個好處，做第4個花瓣同埋做花托，係希望令到你哋嗰個叫做運送熱能
個能力去提高，唔係用個手嘅熱能，而係用一個經絡嘅推動，同埋呢一個唔好捏住你嗰啲毛細血管嘅方法嚟嘅。喺教室嗰度同你哋再研究一下。係，去大家俾啲反應我，唔該，即係睇下，即係我嗰個係咪真係做得咁差咧嚇？你要俾佢哋揀噶嘛？係咪要打一咁？咪啦，你覺得就係我個 Grace 嗰邊。阿 Grace 呢邊係1。Karen 呢邊係2，大家快啲喺呢個 Facebook 話俾我聽，究竟1好啲定2好啲嚇？送禮物俾大家。嗱，記得啦，呢個早上咧，如果大家咧有興趣登記呢個美肌教室咧，嚟緊喺12月11號，正如頭先啊教主咁講啦，佢係嚟自 Black and White Beauty 嘅，咁啊都同大家咧喺呢個節目時段入邊咧，即係講咗好多關於家居照顧嘅方法。咁多年嘅經驗啦，佢集合咗好多啲即係用派係啊，用一雙手係啦，加上你而家用緊嘅一啲可能係 cream 啊精華咧，已經達到一啲意想不到嘅效果啦。咁當然用埋一啲即係有效嘅功能產品咧，個效果會更加係可以雙倍啦。記得啦，如果大家想登記美肌教室咧，12月11同埋1月15號啊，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104，1834104又得，或者 WhatsApp 咧就係92105284，92105284。哇！你係咪人嚟㗎？真係一個個都揀你嘅。嗱，呢啲咩咧？有眼光，好理智啊呢啲，完全唔係啊！多謝你啊 Vicky， 多謝晒。記得嚟教室，係啊，親自送禮物俾你 Vicky 啊！大家覺得1好啲定2好啲咧？即刻喺我個 Facebook 度隨意打都得，講笑咋嚇，唔好嬲啊嚇，講笑。你係好精明嘅，一睇就知道啊教主做嗰啲非常好嚇。記得啦，1834104或者係 WhatsApp 92105284，92105284就有機會咧攞到呢一份禮物嚇 Body Lotion 嚇。做完個 treatment 之後咧，就會送俾大家噶啦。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打造完美。